大家好，我係戴子晴。今日我會教大家整雞蛋沙律三文治。需要準備嘅材料有雞蛋、蛋黃醬同埋方包。首先我哋要煮熟啲雞蛋，煮熟之後要幫雞蛋剝蛋殼，之後就係將雞蛋切開，記得要將雞蛋切碎啲啊！然後我哋就將蛋黃醬撈落雞蛋碎入邊，撈啊撈啊撈，最後就係將撈好咗嘅雞蛋沙律搽喺方包上面，咁就做好啦。睇下我食得幾開心，多謝大家觀賞。